叫做魯班球。魯班球就由6塊木片組成嘅。咁呢個球要拆嘅時候都有啲巧妙嘅喎。你揾到邊一塊鬆鬆地嘅，呢個鬆鬆地，咁我哋就除咗佢，咁先至可以成個球拆開嘅。咁呢度咧就有6塊啦，6塊其中咧有2塊一模一樣嘅，我哋咁樣擺。咁呢個咧就擺上邊，呢個咧就擺下邊。咁呢2塊咧就咁擺。呢個位咧要喺左手邊，呢個窿窿喺左手邊，呢個窿窿又喺左手邊，咁樣擺法。咁呢6塊咧就每一塊都有分底，呢5塊6塊之中，其中5塊咧有分底面嘅。所謂底咧就係咁平平嘅，所謂面咧就有少少高度嘅。嗱，呢個冚唪唥都係呢個平平，呢個有高度，呢個有高度，呢個平平，呢個又係。除咗呢一塊冇分底面，呢個平平，呢個又係平平嘅咁樣。好啦，第一塊咧就攞呢塊開始。第一塊咧就係個底要向左手邊，跟住攞呢塊，呢個咧就咁擺落去，擺喺前邊。咁然後攞第3塊，呢個咧就係要個底向前邊，所以我哋反咗上嚟，就有呢個位啦。就要認住呢個位，好似有2隻眼，一個鼻，一條脷咁樣。嗱，要認住呢個樣啊。咁然後咧就攞第4塊，第4塊咧就要咁樣，呢個反住嚟，個底咧向左手邊咁樣壓落去。哦，其實呢個咧應該係反落嚟先。啊，咁然後攞呢個第5塊啦喎，第5塊咧個底咧又向前邊咁攝落嚟。好啦，最後一塊第6塊又係個底向前邊咁樣，咁啊差唔多完成啦喎。其實未，呢度咧係有2塊嘅，睇到嘛？有2塊，咁就轉一轉個球。將呢塊反翻上嚟，all done，咁啦，呢個叫做魯班球。